同你過翻上個禮拜嘅動作先啊！你記得啊，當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因為你呢啲咁嘅 cushion 咧，佢唔夠硬嘅，所以你一定會腳踭離開咗個 cushion。咁唔緊要，你媽咪已經買咗墊高腳嗰啲嘢，咁你用翻墊高腳嗰啲嘢 ，OK？咁你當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第一樣嘢，你呢個啞鈴如果咁樣擺咧，其實你嘅手會好攰啊！記得你嘅啞鈴要晾喺膊頭呢度啊！咁即係意思就係話，你呢個手踭要對住前面呢個位置 ，OK？咁你踎低嘅時候咧，記得，因為你個腳踝嘅活動性唔係咁好，所以我要你喐咗 pat pat 向後少少，先至再彎膝頭哥 ，OK？咁你就會穩定好多噶啦 ，OK？同埋你做嘅時候咧，唔好成日眼睛睇住地下，眼睛應該微微望住前面，但係個頭唔需要昂高 ，OK？係啦，呢個動作就係有呢個小問題。卧蝕，喂，冇咗。唔緊要，咁啊，去翻卧蝕，咁啊，同你行翻個卧蝕。咁你應該做卧蝕嘅時候咧，就要好似佢咁樣噶啦。記得90度角，背脊靠牆，跟住重量喺心口前面，但係手踭唔可以掂住個大髀。OK？今個禮拜我要你負一個2.5 kg。試下咩環境？咁啊 ，Del raise 之前就冇問題啦，同你改咗個動作，但係你今個禮拜都要發翻你個 Del raise 俾我睇睇。咁啊，你嘅single arm tricep extension 你就會變成cable standing tricep extension。咁啊，記得係1秒鐘落嚟，3秒鐘上返去。記得1秒鐘落嚟，3秒鐘上返去。咁你媽咪就買咗嗰個小工具俾你噶啦，咁你用翻嗰個小工具得，咁你又唔需要將佢拆落嚟啦。你又唔想，你都係要將呢個拆落嚟，但係你要將佢換成另外嗰兩條繩。OK？咁暫時。